去練好一樣嘢，就係我哋要感受自己個形體，感受我哋嘅姿勢，同埋調整我哋嘅姿勢。站樁你話難唔難呢？其實佢唔係高難度，佢唔係高技巧，佢冇乜技巧嘅。但係問題係站樁我哋都需要穩有個姿勢。你今次可能會站得好舒服啊，可能站半個鐘9個字都覺得好舒服啊，但係下次站得10零分鐘就好似周身唔聚財啦。個問題出喺邊呢？就係有機會咧，我哋嗰個姿勢腳闊啲、腳窄啲，你蹲得高啲低啲，撐少少咧，其實就已經會有個分別。所以站樁我哋都需要係要慢慢去穩我哋個姿勢。仲有一樣嘢，站樁你落咗個樁之後，你唔係變咗個石像，係喐得嘅，係可以調整嘅。甚至乎我哋喺開始啱啱去練習站樁嘅過程裏邊，係需要調整嘅。就係頭先講啦，哦。今次我個腳可能真係開得闊咗喎，站下我先接發個喎，咁你咪調整咯。好多時以前啲同學就話，落咗去站咗，唔喐就唔好喐，冤啊攰啊死頂，死頂呢個階段未到，遲啲先係啦。首先要搞啱咗個姿勢先，你搞唔啱個姿勢，你死頂係冇用㗎，係做唔到嗰樣嘢㗎。所以第一，我哋要慢慢要揾翻個姿勢，同埋最重要就係學習放鬆。